好好喎，個名嚇永恆，代表到我哋音樂報道呢件事咧，能夠一代接一代咁延續落去啊咁樣。我聽到神同我講説話，你應該辭咗份工佢，同 Eternal Girls 一齊去樂壇去見證主啦。神在開緊路咯，透過呢一隻歌將福音真係帶到去主流嘅樂壇裏邊。佢係呢三十年推動香港嘅福音嘅流行文化啦，將佢帶入主流。佢亦都鼓勵我哋每一個歌手去報道，同人分享呢啲咁好嘅歌嘅時候咧，你發覺嗰個快樂係好難以言喻。每一個生命嘅改變，你都覺得係好奇妙。我哋一樣就咁開心滿足，因為我跟住呢個老公咧，佢 OK 嘅。柴湾是香港一个传统的住宅区，位于柴湾的这一座青年广场在2009年启用，是香港第一座以青少年发展为主题的综合中心。当时有人批评这个现代建筑设计和周围以屋苑为主的环境格格不入，不过广场的设施包括旅社、剧场和综艺馆等等，都是为缺乏活动空间的年轻人提供了多一些场地的选择。香港一个基督教音乐组合 Eternity 今晚就在青年广场的众艺馆举行音乐会。在1985年，留港员 Gary 促成了 Eternity 的诞生。一直以来，他都是将自己所有的精神力量投放在推动现代福音音乐的工作上面。很多時啲朋友都會誤會咗我咧，喺音樂上面好專業嘅。咁我想強調咧，其實我只係喺 C 班裏面咧學過幾下啲叫 solfège 唱下幾部和音咁嘅啫。但係神好奇妙嘅，俾我心裏面咧好強好強嘅對音樂嘅投入感，嚇好中意玩音樂，亦都好中意透過音樂去同人講耶穌嘅。嚇呢樣嘢係神特別俾我嘅恩賜啩。Gary 讀小學嘅時候，以單純嘅心相信咗耶穌。开始翻教会，在少年时期有两件事对他来讲是非常重要的。那时就参加一个香港乒乓球的少年公开赛，赢了冠军的。其实呢个背后就是我从来没有读过书，所以就用了时间打乒乓球。所以正常人是不跟我打的，因为一天打10个小时。好，但另一件事呢就是我经历神迹的事情，就是有人突然间来到跟我讲，喂，講完我哋一起參加一個第一屆香港現代民歌創作大賽，我話哇勁啊！唉，你知啦，咁啊一個14、15歲嘅僆仔係咪？又冇學歷，又冇經歷，咁寫啲咩出嚟咧？係咪？咁事實都係寫咗個幾兩個月都寫唔到咯嚇。咁但係好奇喎，到截稿之前咧，我突然間叮一聲，係喎，我可以求神嘅喎。咁我做咗個好簡單嘅祈禱，我同神講啊，不如你幫我寫一首歌出嚟啦，可以祝福到萬人嘅。就好奇妙，呢個係我第一次經歷到嘅神跡。寫咗咁耐都寫唔到嘅嘢咧，15分鐘之內就完成咗，跟住拎去比賽，仲贏埋冠軍。嗰首歌就係咧，可能大家都會識嘅，叫《耶穌是我知心友》。耶穌是我的知心友，他知道我心透。後來咧就有人咧介紹我哋唱一啲 demo 啦。咁個 demo 就係唱完之後就俾一啲歌手去揀咧。用不用嚟錄一隻 CD 噶嘛？咁嗰個過程就好精彩啦，就不同嘅人有不同嘅唱歌技巧咧，去同我分享啊，甚至乎係教我唱歌。咁建立咗我唱歌一啲技巧啊，咁我就發覺嗰個時候嘅進步就好大啦。由於 Gary 同教會一班男仔組織咗樂隊，教會就鼓勵佢哋一齊參與聖樂侍奉。起初叫做香港基督教筲箕灣潮人生命堂福音民歌小組。后来才改名做 Eternity， 即系练下歌咧，突然间个组员咧就话：，喂，个名真系好长，好麻烦，不如改个名啊，简单啲啦，咁啊，改咩啊咁啊，我谂到噶啦，叫 Eternity 啦，咁样，咩意思啊？啲水准差啦，英文，即系永恒啊嘛，啊好好喎，个名吓永恒，代表到我哋音乐报道呢件事咧，能够一代接一代咁延续落去啊，咁样。另一方面有咩咧，俾我哋生命咧更加聚焦喺永恒度咯，吓。虽然当时他们很努力练习，但是一直都没有人请他们去唱歌。我就是练歌练了8年都好，谁请你们去唱才行？是啊，
跟住我哋自己寫封信。啊，係係係係。啊，咁於是我哋就諗啦，啊，不如自薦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就喺度努力咧，咪寫一封信啦。啊，就自薦信就 send 俾啲教會啊、機構啊。啊，其實我哋有隊福音小組喺度嚇，咁，啊，我哋可以咧去你教會啊、去你機構嗰度咧，就即係用音樂去傳福音啦。果然，後來佢哋多咗好多獻唱嘅機會。甚至在一些大型的全港性報道會中表演。我們突然間醒悟，就是我們原來以前沒有好好地裝備自己，無論是化妝啊、我們的舞蹈啊、各樣的演藝上面的東西，原來我們未 ready。 我霎時間就覺得，啊，要努力咯。那一次就轉捩點，因為去完紅館之後呢，跟住啲報道聚會就係啊，開始咯，即係紅館啊，跟住就大球場啊、新衣館啊，哇！我哋睇翻原來嗰年係好密集式嘅，即係每個月每個禮拜幾乎都有唔同嘅訪問啊、唱歌啊咩。我諗2000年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轉捩點。你見到我哋係好開心，圍住大家喺度跳咧，成個氣氛好熱切嘅。你記唔記得啊？大家哇，笑到咧啲人咧又騎呢啊嘛，點啊？竟然有隊基督教的組合在跳舞唱歌，仲要跳到咁騎呢，就成場起哄，一跳完我哋擺姿勢嗰啲咧，嗰啲人哇！為了培育音樂侍奉的接班人 ，Gary 後嚟又為音樂組合增添了一些年輕的成員。在1995年的時候，我哋組織了一隊新的年青一輩的 Eternity 啦，叫做 Eternity Girls 咁樣。總共是有七個女仔嘅，大家就很努力地去啲學校度做報道啦。一年的報道的次數咧係超過200次嘅，咁好多人都信住。Gary 看到原來音樂報道有咁大果效，如果能夠將福音詩歌進一步推廣，豈唔係更有影響力？所以佢心裏邊就係一個感動。我做保險嘅，咁做咗個少少嘅經理啦，咁我啲成績都 OK 嘅。即如果在一些叫做全公司的業績比賽，我們9000多人的，那我可以排第三的，那有少少前途的應該都。那還有那時候就很多旅行去的嘛，我和老婆就有個心願的，每年都請爸媽去旅行2次，有記得一次去日本隔提子是很開心的。咁你覺得咧，即係人生係好好嘅，我有自由度啦，咁啊公司有好好嘅福利啦，咁因為我唔翻工咧，啲佣金係會累積噶嘛，所以人工係唔大問題嘅。咁啊退休咧都冇問題嘅，點解咧？嗰陣時每個月咧退休嘅公積金咧都有10000蚊嘅喎。咁啊記得有一晚咧，我自己祈禱啦嚇，祈禱嘅時候突然間我聽到神同我講説話，佢話你應該辭咗份工佢，同 Eternity Girls 一齊去樂壇去見證主啦，去傳福音啦咁。咁我第一個諗法就係，咦？如果我辭咗份工咧，所有嘅收入都冇曬，咁我點樣可以俾人工 Eternity Girls 咧？點樣俾錢去出碟咧？點樣去拍 MV 咧？點樣做好多嘅宣傳好多嘢咧？成日嗰陣時係解唔開嘅，即係顛覆咗你嘅思維同埋個邏輯嘅直頭。但係好奇妙嘅，你個感覺係好有平安嘅，好開心嘅，我可以專心咁去為神做一件事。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吓，唔係啩咁啊？因為已經慣了呢個安舒區經濟上面有幾好景咁樣啦嚇，咁我就會覺得好突然嘅，咁我就喂計唔計得掂數價咁樣，咁啊老公就話行信心嘅功課咧就唔係打個算盤計掂先去，佢提我佢話神會帶領我哋啊咁，老公就話不如我哋再祈禱再諗下，因為佢話俾我聽佢有呢個好強嘅領袖，咁所以我哋大概個零月之後咧，我哋就再傾呢件事嘅時候咧。我話好啊，因為我由識佢到而家已經好多年，佢有好單純愛主嘅心，佢成日話俾我知，佢話唔緊要個老婆，即係如果係神叫你行咧，你就好安心、好勇敢踏上去咧，佢就自然會開路咁樣咯。就係咁樣 ，Gary 毅然辭去工作，同四位 Eternity Girls 嘅成員踏上全時間音樂宣教嘅道路。Gary 更加要負擔起所有嘅開支。有四個女仔就決定可以全時間去做一個全職的音樂宣教師，在我的能力範圍以內，每人只可以給5000蚊人工佢哋嘅啫。其中有一些其實係喺佢嘅學習裏面是很專業的，畢業就可以做一些醫護的工作啦嚇，咁係佢嘅夢想嚟嘅。但佢祈願到之後咧，佢願意為神去放低，我感覺是很感動的，一日可以去4-5場報道會，咁就非常之即係忙碌啊！
由朝早好早起身，跟住又化妝啊，執齊曬啲嘢，去到咧點樣 set 麥又要自己搞啊，喺個後台嗰度自己整埋啲音響、燈光咁樣，自己打埋碟啊，即係跑過電腦度撳嗰隻歌，跟住自己又走翻埋嚟跳舞啊！我驚試過一路唱一路撳 PowerPoint 嘅隻手喺後面，跟住原來個鞋帶甩埋啊咁樣，即係都幾多蝦碌嘢咯。但係嗰陣時就好開心，因為覺得咧忙得嚟係好有意思嘅。同埋呢啲細路仔係其實佢哋唔係好介意你哋即係啲嘢專唔專業啊！我哋嗰陣時一啲都唔專業嘅，咁但係啲小朋友咧就會好，即係佢哋會好專心咁喺個台嗰度望住我哋，去聽我哋講我哋嘅分享，咁又會一齊唱啊！往往好多時候我哋冇乜期望嘅時候，啲小朋友又真係會舉手決之喎，佢哋覺得哎呀好感動啊咁樣。除咗我可以繼續去學校度咧，去為神唱歌，帶領好多嘅青少年人去信主之外咧，亦都能夠咧。將福音的音樂希望可以為神唱了出去電視、電台、任何的平台裡面，讓神的愛親自透過音樂去觸動每一個人的心。很感動，在2007年的時候，就神讓我們看到第一首福音的詩歌真的透過 Eternity Girls 在這個電視媒體裡面出現。呢首歌是我自己後來遇到挫折的時候，自己聽翻都覺得是上帝跟我講你要回家，即係諗住去祝福人的時候，自己都被感動咯咁樣。我哋將佢擺咗去流行樂壇咯，咁樣喺電台啊、電視台都有播。我哋仲做咗一個係加插咗《浪子回家》呢個故事的一啲廣播劇版，係啊咁樣嘅，咁都祝福到好多人嘅。我哋擺對勁歌金曲係咪啊？有啊！呢首歌其實好似總共有唔知四五個版本嘅 MV 添嘅，即係好多人中意呢首歌，然之後幫我哋拍咯。咁我哋又整咗個好大嘅 banner 噶嘛，喺銅鑼灣，咁就擺咗個四個頭，仲要係好特別咁。嗰隻歌啱啱我哋 launch 出嚟嘅時候咧，嗰陣歌就話啊，我哋放出嚟俾人可以隨便 download 嘅。我印象中係咪啊？係啊係啊嘛，咁樣嘅。其實好新嘅諗法嚟嘅。當時啲人就會啲唱片公司一定唔會咁做噶嘛。係啊，同埋其實嗰陣時唔係淨係呢一個 banner， 呢個好大啦。但係同期接住落咧就有巴士同埋電車站嘅廣告係人哋贊助嘅咯。咁我哋係唔知點解會有呢啲啦。我哋一路祈禱，我哋就知道其實係神喺度開緊路咯。透過呢一隻歌，將福音真係帶到去嗰個主流嘅樂壇裏邊，甚至接觸即係會聽主流歌嘅人咯。即係你話有幾咁廣傳，係到而家十幾年後，我哋去報道會，啲人都會問點解你今次唔唱回家啊咁樣嘅喎。係啊，咁所以係真係好多人識，係祝福咗好多人。在路上每一秒同坐，可否接受這份純真愛？一生歡欣，快樂精彩。回家，將傷痛放下，看透俗世謊話，迷失漆黑中，他總把你念過。Gary 同 Eternity Girls 經過幾年嘅努力，終於睇到福音詩歌漸漸被主流樂壇接受。不過他們要付上的代價真的不少。我嗰陣時做組長咧，我都會成日覺得我哋其實好多嘢都要買咯，啲衫啊或者啲嘢可以好啲啊。嗰陣時佢都好無奈嘅，但係咧都從來都唔會話點樣發火嘅。覺得喺佢身上我睇到亞伯拉罕嗰種信啊，佢清楚聽到神話俾佢知佢要做嗰樣嘢，佢就會不惜一切嘅代價，佢都要為神去做咁樣咯。嗰陣歌做得好好啊！佢全時間侍奉同我哋一齊，但係其實你問我，我都覺得係好困難。即係你望住嗰陣歌咁多年，啊，又係神一路供應，一路供應，一路供應。好啦，好感謝神啦！咁啊，開始全職侍奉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製作咗一隻碟叫做《美麗傳奇》啦。咁啊，誰不知佢大賣喎，就供應咗我哋咧成個機構兩年嘅使費。咁就好景不常啦，即係十字架嘅佬嘛嚇。咁啊，兩年之後咧，咁啊，阿代理就話俾你聽，佢有經濟嘅困難，咁啊，佢買咗啲碟就俾唔翻錢你。咁我哋成個機構咧就進入一個幽谷。
在澳洲有兩個機構同時間去請我們的那邊做服侍，那個機票是要50,000的，機構已經沒有錢了，我們祈禱啦。有一次我們去一間教會報道的時候，有位弟兄就衝過來，好多謝你來我們教會，我有個 thank you card 就多謝大家的，裡面有一點奉獻。其實我昨晚祈禱的時候，就神跟我說叫我給一點奉獻你們，跟住佢就走咗去，咁好奇怪，即系大家望大家边个嚟噶嗰个，咁啊冇理到啦，因为要做报道会啦。唱完歌咁吓，跟住翻翻嚟嘅好感恩啦，咁吓啊醒起我哋有一个thank you card 或者少少奉献嘅，咁我哋围埋个圈一齐睇下，开嚟睇一开，拎出嚟有张支票，就系50,000。好记得当时大家望住50,000，心里面好难言语嘅一种感恩，真系。神好似话俾我听，仔，你唔使担心，我知道你嘅家有，真系好感动，神喺度。长远落去唔多人唔得喎，系咪？我哋要发展件事噶嘛，即系要做 CD 又好，拍 MV 又好，去做任何嘢都好，都要需要好多钱，好多资金。咁于是我哋将层楼都卖咗去。求主你去祝福，我哋都唔知道咧。嚟緊咧，我哋住嘅地方會係點樣？老公會點樣去繼續侍奉主？但神我知道咧，你同佢講得嘢咧，你就一定會帶領佢走前面嘅路。佢自己一路祈禱，一路去摸索。成日都是講，如果行在神的路上面，你不需要憂慮咁多，你不需要計算好多嘢咯，自然條路就會開。咁我都係覺得要跟從。啊！呢啲老婆咪冇得頂。咁嗰陣時山窮水盡咧，諗住咩都做唔到噶啦，坐咗喺度，咁就好奇妙地有個電話打嚟咧，就是、一間好出名嘅唱片公司啦，就揾我出福音專輯喎。哇！我心裏面開心到不得了啦，我成世人嘅方向，呢個天國夢就係想將福音音樂變成主流文化啊嘛。呢間唱片公司如果出福音碟嘅話，即係話肯定係一個主流文化啦。咁喺嗰個年裏面我哋能夠同時間得到 IFPI 唱片銷量大獎，咁福音歌突然間就變成一個很大的爆炸，大家都覺得，咦，詩歌、福音歌一啲都不老土喎，仲要好型喎，於是乎呢個夢就實踐咗出嚟，好感謝主。在你覺得所有嘢唔能夠做的時候，神佢有自己一個很奇妙的計劃，你想象不到的。Gary 连续监制了几张福音唱片，都得到很多支持，亦招聚了一班流行乐坛的基督徒歌手参与。而有一班歌手又组织了基督徒歌手小组， Gary 亦都有参与其中。在里面我要负责什么呢？就是带领他们做一些牧养的工作，鼓励他们，希望他们能够在他的身份或者他的专业里面能够去荣耀神。我不只是为自己唱，我知道我的歌声是从神而来，我要为神去唱歌，用我的专业去带领更多的人进入永恒的国度。将一生交给你，来回应你的爱，这是那圣洁梦你喜悦的国籍。真的很感动，因为见到身后每一个歌手，他们真的是为神去发热发光。咁講完歌，其實係我哋嘅靈魂人物，我哋嘅屬靈爸爸，我哋俾掌聲佢先好嗎？哦，感謝主可以認識大家，每次同大家一齊咧，我唔知點形容，好感動，好感動。佢係呢30年去推動香港嘅福音嘅流行文化啦，將佢帶入主流。佢亦都鼓勵我哋每一個歌手去報道，喺我哋最艱難嘅時間，佢一定會伸出援手去幫我哋，然之後將我哋每一個帶翻去神嘅身邊咯。我覺得這個是每一個人很需要，當我們在黑暗裡面的時候，我們真的要成為身邊的夥伴，就像永恆之火一樣，去帶你由黑暗走到去神的光那裡。我們每一個手小組很感謝 EMM 他帶我們走回一個對的軌道，這個是我代表每一個人說的，是嗎？沒錯，是啊。我要讓全世界知道那加勒山的愛。为了推动福音诗歌，
开展不同领域的报道事工。 Gary 花去他自己所有的财富，和太太过一些简朴的生活。他们住过唐楼，去过离岛居住，而今日他们得到一个支持者以非常便宜的租金给他们住在这个私人屋苑里面。之前住金华街，真的下面是街市，我初初见到老鼠呢，我会咁啊，跟住佢就会好灰鞋，佢就话咪好咯，日日都有米奇老鼠见咁啊。去到而家住呢个咁好嘅地方，神嘅预备咧系超出我哋所想所及。系咯，尤其是谂起嗰阵时去平洲受税堂啊嘛，即系悭钱啊，坐咗去平洲。即系所以如果即系你话近年啲嘅恩典咧，我反而觉得好得意喎。点解我哋即系咁资源有限嘅人，可又可以住呢啲地方？但系我相信咧。第時如果我哋住翻去平洲又好，唐樓又好咧，我哋一樣就咁開心滿足，因為我跟住呢個老公咧，佢 OK 嘅，即係佢無論富足、貧窮、缺乏、有餘點都好咧，佢都好 OK。因為我哋好細個咧教會識嘅，佢喺十零歲嘅時候咧，應該好瘋狂，中意攞獎、打乒乓好叻嘅時候咧，佢明明應該星期日咧就去打比賽啦，佢夠膽死為咗。教會一個唔知翻崇拜啊，或者福音聚會咧，佢就會推搪嗰啲嘢咁樣咯。即係我見到佢好單純嘅心，就係好想扭啲街坊啲小朋友僆仔乒乓波友翻嚟教會啦。亦都係由十幾歲到而家咁年青嚇，五十幾歲咁樣啦，佢仍然都係把持住呢樣嘢咯。呢個先係寶貴啊！即係我覺得有一個你身邊有一個同行者係咁好咧。你先至會有一個目標啊！原來咧，愛神的人係要咁樣嘅，唔係吹水，唔係淨係讀聖經或者記喺腦度嘅咯，佢真係會行出嚟，即係呢個我一路都好欣賞。想念你，仍懷念你，希望你能回家。其實很多人都話我咧，有時好傻，你層樓都不要啊咁嚇，咁啊做咁多嘢又冇收益嘅喎嚇，所以成日要捱添，中產變咗做基層啊，咁啊咪好慘啊，絕對唔係。我自從咧放棄咗份筍工之後咧嚇，咁啊所有嘅嘢真係基層咗嘅，但係我嘅喜樂指數啊，我嘅安全感啊，比以前咧係幾何咁升嘅。可能我講你唔明啊，你經歷咗神之後，你會明白。當你發覺有一位全能嘅神。佢嘅愛好多好多，當佢與你同行，你成日覺得佢喺身邊喺你心裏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所有嘢係好快樂嘅，好開心嘅。當然我以前咧好多啲啊，無論打乒乓波又好啊，啲業績啊，好多獎攞咧，係都係好開心嘅。但係如果你相比咧，而家同神一齊去做好多福音嘅工作啊，嚇，去四圍唱歌嚇，四圍去傳揚福音嚇，同人分享呢啲咁好嘅歌嘅時候咧，你發覺嗰個快樂係好難以言喻。每一個生命嘅改變，你都覺得係好奇妙嘅。信耶穌係一件好精彩嘅事。正如耶穌所講：我來了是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係好真嘅。分享基督寫信的愛，一生都不。
滴滴恩语，滋润普世华人心灵。恩语之声，以世界各地华人经历耶稣基督带来生命改变的真实故事，透过全球电视和电台广播网络，还有电脑互联网广传福音，也都以生命关顾电话热线帮助有需要的人。我们的事工很需要你经济上的支持，就让我们继续为福音齐心努力。